星期三嘅深夜，今晚有嘉賓喺度，舊年嘅新人啊，你好 ，Hello Oscar，Hello 大家咁多位聽眾，你哋好。佢叫做張光宇啊 ，Hello，我認識咗佢幾個禮拜，係啊，都幾過癮嘅呢條友，你睇下佢打招呼嘅方式。Hello， 咁多位朋友，係一個幾好笑嘅人嚟嘅，傾咗一陣偈之後覺得係咪？你自己都覺得自己係嘅。我慶幸就係即係你俾個即係你同我即係你俾個舒適嘅環境我發揮自己嘅談吐，我先可以咁樣啫。好，希望你而家都舒適啦。舒適而家。我啲聽眾好中意聽你呢一種上到嚟有啲 cringe 嘅人有嘅感覺，自己尷尬咁都唔知做乜嘢，又冇其他家庭觀眾喺度。舊年嘅新人而家推出咗叫做正式派台第幾隻作品啊？第二隻作品呢隻叫做《女人兒》，係第一隻就叫做《蕩失路》。一陣間我哋就逐一講下啲歌啊，可以講下你個人先咯。好，因為呢個環節咧係一個人物專訪，我哋好細個問起嘅。好啊，你呢種人感覺上細個係好曳嘅，係咪啊？曳啊！唔係啊！啲人都冇教我點樣係乖，咁我咪只得一個 option 啫，即係唔識點咩叫乖啊嘛。個認知有啲人都冇教你係咩意思啊？即係師長們同或者父母冇話俾你知點樣。冇乜點街我點樣叫，即係點講？有時可能有啲即係可能人情世故嗰啲唔識咯，細個可能係即係中意即係有時可能比較自我中心啲，唔理人哋感受咁嗰啲，就實都出事啦。衰多啲啦嚇！你有冇諗過一個人物專訪一開始就係講呢啲説話？大家對你印象就係一種好容易出事嘅人。細個係，而家大個好多人，我即係撞板得多啦，開始知道，即係你都要即係鞏固自己，即係都要紮實啲啦。講下你嘅成長經歷啊！一路以嚟都喺香港成長，香港出世，香港大，咁就以前讀學校，使唔使講埋小學？唔使。你中意可以話俾大家知嘅。我讀陳瑞祺喇沙小學啦。哦，係啊，係啊，咁啊，即係喺何文田區。咁你喺名校成長，曳得去邊啦？唔係好名校，呢間係 OK，即係正常學校咯。哦，係咩？唔係名校嚟㗎？陳瑞祺喇沙就係名校。陳瑞祺喇沙就係我 middle class 中間。哦，係咩？分辨唔到添，對唔住。我因為聽到就即刻覺得係名校。唔係，我名校好難嘅。嚇，咁你係喺學校裏面，即係小學或者成長階段喺學校裏面係知識分子嗰種曳啊，定係懶惰嗰種曳咧？我係嗰啲懵成成嗰啲曳咯，都睇得出。即係即係可能有啲即係懵成成咁，又可能有時有啲位做錯咗，但係又唔識得，因為把口唔叻啊，即係懵成成咁唔識得幫自己解釋，咁就有時啲老師鬧我都唔識得為自己去辯駁，咁我就即係食咗嗰啲死貓咯。有冇啲好深刻嘅經驗啊？細個有一次咧分組嘅時候咧，即係數學堂啦，咁就每4個人要玩啲 blue tag，整下嗰啲即係嗰啲錐形啊、正方形嗰啲啦。咁分組嘅時候開始派嗰啲 blue tag 咧就好大粒嘅，跟住完咗之後咧啲 blue tag 得翻好細粒，跟住老師咪話我係咪偷 blue tag？跟住好唔開心嘅，跟住咧最慘係咩啊？我隔離嗰兩個女同學喺度喊啊，因為佢話即係佢話俾人偷嘢好大罪咁樣啊，即係其實我冇偷到，我唔知點解細粒咗。跟住其實都我懷疑老師睇錯咯。跟住嗰兩個女同學喺度喊，跟住個老師就一口咬定佢哋兩個人無辜，跟住就屈咗落我度。好慘啊！好慘啊！跟住我又唔識得講啊，跟住就同埋我都冇偷 blue tag，都細咗，佢自己覺得細咗啫嘛。同埋就算係 blue tag，點樣小朋友偷 blue tag 嚟做乜啫？係外交嚟交玩，跟住夜完咗嗰日之後咧，我就諗住補鑊啦。哇，唔係，佢真係會即係好似好大鑊咁樣。我有見訓到有成，咁我喺地下執下啲 blue tag，其實即係都係執下，見到好多喺地下執到噶啦。咁啊執下，我就諗住補鑊啦。點知佢仲衰，我諗住補鑊，佢話我係拆裝，跟住佢就話我偷嘢。成為咗你人生一個心理大陰影，大陰影啊！跟住我仲要每個禮拜去念聖母經咯。但係呢件事雖然聽落去好笑同埋好小事，但係咧，即係呢啲咁樣嘅未審先判咧，即係令到小朋友有好大陰影。我嗰陣小學2年班，係希望各位老師都可以留意呢一點，即係你唔好亂咁屈一個小朋友咯。我又唔係咯，係咧，尤其係嘅重親澄清班。好彩你心靈都唔算脆弱，係嘛？我可能當時都有啲嚇我嘅，即係都有啲陰影咁樣。但係我嚟到呢個情況，我覺得即係都寬恕佢哋啦，即係都咁大個啦，都無謂因為都 tap 而令自己蒙受咁啊係一片烏雲。雖然冇咗啲五線啫，唔緊要啦。咁然之後就隨住呢一個小學嘅生涯，係你係開心定唔開心㗎呢段日子？小學偏唔開心嘅其實，因為
即係都係嗰句係咁撞板。咁小學老師係中意啲比較即係標青啲或者品學兼優啲嘅學生。咁我唔係呢一款傻更更咁啊，傻更更懵盛盛啊，主要懵盛盛可能吸咗個能量，俾人會覺得係容易，即係啲人會想鬧多啲。我發覺咁嗰陣之後，我就個人可能去到中學咧變咗少少，因為以前受得太多呢啲委屈。咁中學就開始中意賴抵賴，即係我覺得以前俾人屈得多啊嘛。咁中學就覺得 even 可能真係有啲係我錯，真係開始偷杯踢。既然你哋屈到啊嘛，偷杯就偷咯。我就中學就真係可能有時有啲位咧，真係自己唔啱嘅。但係我為咗即係補翻鑊，以前我冇做錯都俾人鬧，而家我想做錯都抵賴咁樣咧。好癲啊！你呢個心態，即係中學係咁樣，而家就冇啦。各位聽眾去聽下，如果你細個嘅時候咁樣對一個小朋友，就會形成而家好似咁扭曲嘅張光遠先生杯踢大道啊！咁我想問你嘅興趣係幾時開始發掘㗎？即係不論係音樂啊，定係其他方面，你最大嘅興趣係咪音樂啊？由細到大？由細到大唔係，以前中意運動啦，中意打機啦。但係唱歌就真係其實擺到幾後嘅。甚至以前即係中學有 choir 嗰啲咧，即係老師揀嘅 choir 嗰啲，即係要噔噔我諗各位聽眾係知咩係 choir，唔使解釋㗎。嗰啲跟住就我就怕醜，因為佢得個老師就要 test 我哋去到幾高咁樣。即係其實我諗我可以去到幾即係都多嘅個 range，但係我可能嗰陣怕醜啊，就一路哼嘅時候一路笑，跟住就好快老師就 ban 咗我，咁就入唔到個 choir。其實我又冇興趣，但係佢全班都要試一次咁樣。OK。咁但係而家睇翻原來即係呢啲都幾好玩，但係當時就錯過咗。而參加嘅活動，所以就變咗做運動啦。係啦。足球啊、籃球啊呢啲運動咧，因為可能我哋學校咧即係冇乜人，乜都揾我咁樣啦，所以我當時乜嘢校隊都係嘅，係啊，但係其實我唔係好勁嘅啫。咁但係咪即係都風頭躉嘅？如果係即係我想做風頭躉，但係做唔到。失敗者，風頭失敗者。我係嗰啲即係成日想即係嗰啲咧，我係嗰啲好衰嘅，我係中意炒 CP 嘅，都唔係嘅，即係有個風頭躉嘅人咧，我諗住拍埋喺佢側邊咧，變成絕代雙驕咁樣，但係最後變咗蝙蝠同羅賓。我永遠都係配角，但係你好似幾甘於呢個角色，幾開心喎！我覺得你係咪啊？咁我覺得中學好啲咯，中學嘅心態好過小學嘅。但係我見你而家講翻出嚟都變成笑話，所以好笑嘅諗翻起，當時都唔開心嘅，唔甘心，但係諗翻起有咩好嬲啊？係咪先？咁點解無啦啦會變咗做唱歌嘅興趣？中學嘅時候有升 con，咁升 con 都係好多人即係風頭躉。即係好多人都中意注目呢個 event，就覺得哇好似好正啊，好似全校面前表演啊，好似出下風頭咁樣。咁我就覺得係時候到我啦，可以試試啦。我覺得其實都唔係好識唱歌。咁當時中三嘅時候就揀咗張國榮嗰隻歌，邊隻啊？嗰隻最冷一天嗰隻唱。咁咧其實真係唔係好識唱，但係就因為可能搞下氣氛，即係又係啲咧嗰啲動靜咁樣。個訓導主任佢係評判嚟嘅，咁就見你好似有啲睇頭咁啊，揀你入去決賽啦咁樣。咁就嗰次之後，因為我有啲同學咧，佢哋就係唱歌即係唱得幾好聽嘅。咁佢哋同埋佢哋有啲招積咁樣嘅，因為串我唱唔到好多歌咁樣啦。咁我就有少少唔忿氣咁樣，我就覺得唱得唔好，你好，即係你係好過我咁，但係咁又點啫？係咪先？你又即係你唱唔唱得好過陳奕迅啦？咁樣當時我咁樣講，即係咁完全無謂嘅爭拗。之後跟住我就苦練喺屋企苦練咁樣啦，自己苦練咗咁樣，我就覺得自己即係本身原來我都有少少聲底上一啲可能特質咁樣。係啊，呢個都係我初次認識你嘅感覺，即係已經好少有重低音炮型嘅歌手。係嘅，咁我希望即係原來我都又唔係完全遙不可及喎。原來都即係當然都要加強自己嘅技術同埋一啲即係唔同嘅功力啦。咁樣咁當然繼續學緊咧。咁但係我覺得始終唔好嘥咗自己呢方面咧。原來都可做嘅咁樣。咁就同埋有少少想威翻俾嗰啲笑我嘅朋友仔睇啦。咁即係當時咧，而家唔係啦。咁就所以由嗰次嘅升 con 之後，就令到我萌生咗呢個種子。但係你識玩少少樂器噶嘛？我好細個有學過琴，但係一路之後因為荒廢咗啦，中意玩，即係坐唔定啊個人。
跟住咧就即係以前即係坐得定咧，就點講啊？對於我嚟講係福分嚟嘅，我自己覺得。咁就即係中間斷開咗，即係而家因為知道要唱歌，咁都玩下少少樂器 catch up 翻。好彩細個有翻啲 muscle memory， 有啲基因。咁而家叫做可以勉強玩到少少嘅。但係如果我有諗過嘅，如果我唔斷嘅話，可能而家好犀利噶啦。咁但係冇啊，冇得如果係啊，邊有咁多如果冇啊？但係你覺得自己係有天分嘅喺呢方面？我就係好跳嘅，你明唔明啊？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話你唔識玩樂器，但係你頭兩隻作品都係自己有份參與創作噶嘛，都好有板有眼，同埋係好好聽喎旋律。我覺得可以接受啦，同埋不過創作力同玩樂器可以係兩回事，可以係兩回事，可以兩。但我都希望都唔好太差，都唔好太差。咁首次創作咧係幾時啊？蕩失路就係第一次作曲啊！我係第一次作曲嚇，咁幾勁喎！但係其實完整咁寫多隻好聽嘅旋律喎。諗咗好耐嘅，其實一路有上堂啦，啲老師都同我講話，其實好似爭少少喎，個副歌好聽，但係其他位唔得喎咁樣。咁我可能副歌我係比較叻少少嘅，因為寫 chorus 我比較擅長啲。呢個係非常之犀利嘅天賦，即係寫到一個 hooky 嘅 hooky，你叫做 hooky 啦，hook line 嗰啲。咁但係其他位就反而即係咁都要 complete 噶嘛。咁我就呢個位反而耐少少。咁最後即係都 OK 嘅。最後經過我老師嘅過目之後，咁佢都覺得都可以出版咁樣咯。咁所以頭先我哋就 review 緊你小學啦，之後中學嘅歷程啦。咁之後你就出咗國讀書，係啊，去咗英國讀書。嗰段日子開唔開心？嗰段日子真係唔開心。係咩？通常啲人去外國好繽紛。唔係啊，我就係覺得自己唔夠繽紛啊！即係我而家先後悔啊！我覺得應該享受多啲嘅，但係自己走唔出情緒嘅關啊。OK， 即係嗰度唔開心。即係我係喺嗰度，即係有啲唔係好成熟嘅諗法，即係又覺得有啲妒忌啊，即係拍拖又有啲唔如意啊，咁樣啊！即係我係應該要做得好啲嘅，即係我係如果我個人豁達啲，我就其實我係可以好享受嘅。幾耐啊？喺嗰度？喺嗰度4年。哇！4年時間都沉醉咗喺一個情緒漩渦裏面，喺情緒漩渦入邊啊，跟住就但係好彩咧，我認識到當地一啲朋友，一啲時裝界嘅朋友，或者一啲可能係做一啲 event 嘅朋友。因為你喺外國係讀藝術時裝設計，跟住佢哋就而家雖然我唔係從事同時裝設計一樣嘅嘢，但係都有啲 relate，咁呢樣嘢我都祝福嘅。係咯，至少自己識襯衫啊，係啊，識地啦，其實都唔知嘅。其實當時啲人望到我都話：喂，你都唔似時裝設計師嘅，啲人時裝設計師唔係咁噶噃。咁樣，你有冇諗過喺呢個方面發展㗎？原本冇嘅，我老豆因為佢以前做時裝設計師，但係最後逼不得已之下，佢轉咗行，佢想我去繼承佢嘅夢想，都幾有型啊！呢個夢想係啊，幾有型嘅其實係啊，係但係佢有型咯嚇，其實佢想我承接啊嘛，即係我係唔係想噶嘛，但係去到嗰度，原來我係想唱歌哦，咁我老豆就話，去到就已經好清楚，喺英國已經好知道自己中意唱歌噶。當我連時裝設計都糟蹋嘅時候，即係呢個即係當然唔鼓勵大家咁樣即係荒廢學業。我又唔係荒廢，但我可能能力真係有限，即係當然我唔想嘅。咁我都翻到嚟之後，我都諗緊揾翻樣嘢真係啱我噶啦，跟住揾翻樣嘢，我覺得真係有機會嘅。咁啊，好彩我爸爸同我講話，即係因為我爸爸都係 kind of 係行內人咁樣啦。咁佢同我講話，咁你趁你而家都仲係後生嘅尾巴啦，未係好，即係都唔係超級後生噶啦已經啊，你小心啲啊！佢同我講一句好恐怖噶，佢話佢當時問我幾多歲，我22歲。你爸問你幾多歲啊？係啊。佢問我幾多歲？你爸係唔知道你幾多歲嘅？知道幾多歲？佢唔記啫，好震驚。OK， 之後咧，佢問我22歲，有好多奇妙嘅枝節你嘅故事裏面。佢話你小心啲啊，咁樣。你去住深夜嚟嘅嗰晚係啦，你好快就年紀大嘅咁同我講，都係真㗎。係啊，跟住佢係咁同我講，佢仲重複咗幾次咁樣，好似 FC 鬥，之後你好快就年紀大咁樣，跟住嗰一刻我就真係諗緊，跟住個 BGM 成日都響起啦，有個回音，好快就年紀大，年紀大，跟住就真係驚啦，冇時間後悔，直接即係諗緊有咩機會可以入行啦，或者我仲有咩不足要去惡補啦、進修啦，咁樣即係同埋亦都不斷去工作啦，去做唔同嘅嘢去幫補自己啦嚇。終於就因為呢一句説話，所以變得識諗，可以叫做識諗咗啲。而家都要去繼續 tune 下自己嘅。咁聽到你而家年紀大未咧？
尾巴後年輕嘅尾巴，你好後生啫，你幾多歲啊23歲。係咯，即係喺唔係經歷咗嗰件事之後都1年啫，即係爸爸同你講年紀大之後都仲係1年，係年紀都未真正大。係咁所以就係因為呢句説話，咁然後就立定決心，好啦，就揀一樣你最能夠 default 嘅嘢啦，可唔可以咁我講？可以咁講，我覺得自己有啲機會，但係我最慘嘅就係我個人就好跳。我有時覺得自己係好特別嘅，但係有時又覺得自己，我 standard 都唔到咁樣。你話你不斷呢段時間，我係不斷有呢兩個感覺。但係冇衝突㗎，我覺得你係好特別，同你到唔到 standard 係冇衝突㗎。咁啊係，係好似係喎，亦都可以唔到 standard 得好特別咯。係啊，唔係咁，但係你唔係嘅，咁我覺得你個聲底已經係，我一聽已經會覺得，呢個人係邊個嚟嘅咧？會想知道，同埋你寫嘅曲都係好聽咯。多謝至少我哋一陣下半小時翻嚟就講下你進入咗呢個行業之後嘅故事啊。好啊。雖然呢位歌手講嘢有啲騎呢，但可以聽佢認真做嘅作品。若太多疑惑，要怎麼找回答？沒有標準答案吧，處境有萬樣看法，如存活永沒法參考別人，曾也對天拷問，冷靜了方清楚指引，藏在這顆心。蕩失路曾遇過，亦因你路過最初，得失似成長的必修課，總難免出錯，受傷過尋回我，站於失望前面孤身作戰不破，行盡冤枉路仍為此刻突破。作品名字《蕩失路》，都唔係太似23歲嘅聲音。曾疲累似踏上兜轉路程，迷惘更顯差勁，決定了該整裝出發，不靠誰和應。蕩失路曾遇過，亦因你路過最初，得失似成長的必修課，總難免出錯，受傷過尋回我，站於失望前面好好振作，成熟不等於全部收起，靈覺蕩失路明了過，亦因你贈我太多，多得你曾經終於感覺選擇放開我，幸福過成全我，站於希望前面鼓起勇氣不破，行盡冤枉路仍未更改直覺，就等我成為我，學識快樂這一課。翻到嚟下半小時嘅失眠藥，今晚繼續有舊年嘅新人，今年繼續推出作品嘅。Hello Oscar，Hello 咁多位聽眾 Hello 張光宇 ，Hello Oscar，你好，夠未啊？打夠招呼。英文名點稱呼啊？我叫 Ian Herrick，係點解嘅
因為原本我諗住叫 Ian 張，係咁但 Ian 張同 Ian Chan 都好太似啊，好似費事撞係咯，仲要咁紅嗰個 Ian 咁。係咁當然啦，咁即係球壇都有兩個出色嘅朗拿度，咁我相信樂壇都可以有兩個出色嘅 Ian 嘅，係所以我就唔刻意轉，係你有啲變化，咁係 keep 翻 Ian 嚇。咁後面嗰嚿係咩嚟㗎？後邊嗰嚿係網名嚟嘅哦，即係 Gordon Flanders 咁。 ，Gordon Flanders 啊，Tyson Yoshi 咁樣啦，係 Freddie Mercury 咁樣。咁點解你唔用英文名嚟 keep 住行走江湖？即係你一路介紹自己都張光宇咁樣。我係啊，因為我以前都其實我諗到呢個名嘅時候，我都未諗到點讀嘅。其實呢個名出嚟嘅時候，以前打機即係 Ian Heric，點串啊？Heriec。哦，點解叫 Heric 咧？有個典故嘅，因為 Heric 有人叫 Heric，有人叫 Heric。OK，我話 Heric 啦，不如咁呢個字點嚟啊？呢個字就係 Cherry。以前我中意嗰個女仔叫 Cherry。哦，打機嘅時候咧，咁咧就攞嚟做網名，但係費事俾佢發現，咁我就將 Cherie，我將個 C 擺個尾，咁就叫 Heric 啦。哦，OK，至少有個原因，有原因，但有個原因。跟住我，你問 Tyson Yoshi 點解叫 Tyson Yoshi？佢個原因更加係我知，我聽過。係啦，Gordon Flanders 都係冇乜原因嘅。Gordon Flanders 係咯 ，Anna Hisberg 就將 Redbush 調轉啦。係啊，係咯，類似啊，將個 C 調喺尾度啫嘛。係啦。咁但係佢問我話：哇，你好似痴漢咁啊！到呢一刻你出咗嚟個名都仲係攞呢個名咁。都真係喎。但係我話我唔中意佢，即係典故嚟啫嘛，即係菠蘿包都冇咗菠蘿啦，咁都係叫菠蘿包。OK，好，接受呢個解釋。接受嗬 ，OK。咁所以頭先就講呢一個變咗做你嘅藝名啦，咁啊正式出道啦。真係立定決心決定出歌嗰個契機係因為即係上年年頭參加咗個比賽啦，跟住台下又真係因為我父母又原來帶咗啲叫做圈中嘅朋友嚟睇咁樣，咁啱有啲相熟嘅朋友 uncle auntie 咁樣，咁佢哋睇完之後咧就話原來都 OK，即係可以試下。即係當然你未係即係巨著，未係一個超級天王，但係咧都可以慢慢去俾啲時間栽培嘅。咁佢亦都肯去一啲 sponsor 去俾我去話，不如你試下出隻歌啦咁樣同我講。咁我都好感恩佢即係佢哋咁樣俾個指點我，同埋亦都咁錫我啦。咁喺嗰一次之後就即係未試過，係一路都唔知嘅。我原本都 expect 可能要過多幾年之後先。咁但係佢既然話咩趁火打鐵趁火打鐵趁熱。嘆氣啦，跟住就話，咁就不如試下啦，咁就有蕩失路咯嚇。咁然後點解會選擇用呢一隻歌做第一隻派台作品，或者成個 concept 係點嚟嘅當時？蕩失路就因為我個人都即係真係成日蕩失路。我到呢一刻我都仲係尋迷惘噶嘛，咁但係即係我都覺得唔緊要啦。咁我覺得有時你咁清楚又好辛苦嘅，有時你咁當然你個人都要即係點講啊，要有交代，要有承擔。我覺得唔好成日側側膊迷迷暈暈，跟住就要俾人去幫你做埋呢啲嘢。咁我都希望有擔帶嘅一日嘅，我都希望變得紮實嘅。純粹係個過程嚟啫。而且。呢個蕩失路嘅過程都可以成為即係有趣經歷嘅一部分，成為你之後嘅創作啊。咁每個人都會嘅，我諗。係咯，都幾好啊！即係有蕩失路過。如果俾人安排晒，亦都無謂啊。係啊，俾人安排晒，可能又唔係你自己咯。咁然後就經歷咗呢一隻歌，開始習慣咗做呢個新人或者喺樂壇打滾嘅。我覺得好日子未啊？即係我有朋友同我講話，超你只係近距離見到明星嘅機器啫嘛，咁同我。其實係唔係咧？你未啊？因為我係咁，以前我係咁集郵啊，跟住係咁影乜嘢都 po 啦，跟住講完呢句之後，我唔敢再 po。跟住佢同我講話，我係近距離見到明星嘅機器之後咧，我有反省過係咪咧？好似你唔係你嘅性格好立體啊！我想話，我覺得聽眾聽完訪問係會喜歡你呢個人嘅。好驚，好騎呢啊！跟住我話
跟住我話 OK， 對唔住咯，我唔再影，我影嘅，我唔 po 咯咁樣咯。跟住係因為你應該我估你喺幕前同幕後嗰個個性應該唔會有好大分別啦。你都扮唔到啦。我係嘅，唔係我有2個毛嘅，即係一個毛就係真係驚嘅毛，一個毛係舒服嘅毛。而家係舒服嘅毛。但係你即係 even 你露餡啊，即係你展露出驚或者舒服嘅毛，其實對人設都冇乜分別。你唔會有一個好認真或者認真到令人覺得你好悶嘅面向咯。我想有少少認真嘅都，唔係都認真，但係你冇嗰個官方啊，即係你唔會係嗰種好官腔講嘢嘅人。係啊，就係咁樣俾人話咯，成日都。咁所以作為一個打卡機，咁就游咗樂壇1年噶咯。未到1年。有冇邊一次經驗係好開心咧？即係真係打到呢一個卡，好似訪問 fans 咁啊，變得咗。我有一次就見到林奕匡同埋馮允謙先生。以前因為原來中學嘅時候咧，喺街上見到佢哋，同佢哋影過一次相。咁當時咧就覺得我同佢哋即係都係有一面之緣咁樣，即係嗰陣未諗住入行啊嘛。但係去到臨近入行嘅時候，抄翻起以前有冇同啲明星影相咧，抄到呢一張相。咁我諗緊有一日如果同佢哋兩個影翻呢一張相，咁我覺得都幾有意義。事隔8年之後，咁喺上年某一個場合見到佢哋。我哋就係同業啦，到時。係啊，即係跟住影翻真係，跟住佢哋就喂，原來打過波㗎，係啊，真係打過波㗎咁樣。跟住就亦都有即係有啲記者朋友睇完之後都影翻，即係幾得意啊！都幾得意嘅，都對於我嚟講嚇，對於佢哋嚟講，當然佢哋見慣大場面啦。邊個啊？打個波幾出奇啊！係啊，幾出奇啊！唔會嘅，佢兩個都好 nice 同埋好 appreciate 呢啲經歷嘅人嚟嘅，兩個都好人嚟嘅。之後都成日都見到佢兩個 nice guy 中嘅 nice guy 兩個都好人嘅兩個都。咁所以就經歷咗呢1年啦，咁然後就出第2隻歌啦，都有啲日子喎，即係距離呢一個蕩失路出呢一陣女人。係啊，嗰隻歌叫《女人兒》，點解今次係啦？係你要分享下呢個故事，我笑咗好耐，我知你真係，因為我有同你講話女人兒呢個名幾搞笑喎，點解會叫女人兒嘅呢隻歌？你講下。我驚鉗咋，你講嚟聽。但係我又焗住都要出啊，點解啊？因為我朋友個名叫呂欣怡啊，跟住就唔緊要，佢中意嘅嚇，佢中意出名嘅嚇，跟住我冇介意佢緊唔緊要。跟住佢就話呂欣怡即係我諗嘅時候，這個女人兒何其蒼麗咁樣啦，即係諗到嘅時候，我即係諗到副歌。又係個副歌好快就入咗嚟，跟住即係嗰陣就諗緊我仲通知埋佢，你介唔介意我咁樣玩下你先？佢都唔介意，跟住佢甚至有少少尷尬添。咁我中意佢尷尬。我覺得最尷尬嗰個位就係隻歌明明咁認真，都叫佢一隻認真正經經嘅情歌，但係原來個名嘅來源係一件咁好笑嘅。我想遊走喺正經同埋，即係我扮係玩，其實我都係認真執行。錄音你都係咁嘅。係啊，都係認真去做嘅，派台啊，同你傾偈咁，即係都係認真去實行呢件事。係啊，即係隻歌係冇好笑嘅成分嘅，只係無啦啦個歌名有個好笑嘅成分啫。係啦，唔係咁都好笑嘅，咁佢係咁令到佢尷尬咯，係咁這個女人兒，這個女人兒，咁佢叫呂欣怡啊嘛。咁所以好啦，到真係你揾咗呢個朋友個名嚟整呢隻歌，咁 even 你攞咗佢個名，你都要諗個題材㗎。係啊，咁個古仔㗎，都係何其壯麗，就好似即係你捧到一個女仔，天上有地下無咁樣，即係瘋狂咁樣去愛慕一個女仔啦。但係同時又不失自己嘅個性，好重要啊！點解咁講啊？有時你中意一個女仔，你會沉船，你會點啊？你會冇咗自己啊嘛，你會令到個自尊好低啦，好卑躬屈膝。咁但係我呢隻歌帶出嘅重點就係，你除咗你中意個女仔之外咧，唔好卑躬屈膝，你自己都係一個個性，你自己都係一個，即係你自己都係一個人物嚟噶嘛。即係正如我係明星機器啊嘛，集郵機器同埋 boot tap 大道。始終都係有兩個好嚴重嘅個性，跟住即係可能我見到我有一次係見到阿雲浩影咁樣，哇！我梗係中意佢啦，咁就即係我嗰種唔係 love，即係嗰種即係欣賞嗰種中意。我諗冇人會誤會係 love，唔敢啦。咁但係我同佢影相，咁我即係雖然佢唔識我，但係都不失我自己，我都係一個人物係嘛，即係係咪張光宇係嘛？雖然佢唔識啫，但係我都你都自己係啱啊！即係我覺得每個人就算喺咩行路都應該帶住你個心態，我都係一個人物，你都係一個人物係啦，每個人而唔係人哋嘅配角。冇錯，咁當然你尊重每個人，又唔好太過自尊太高。啱啊！但係即係兩人以嘅歌就係，不過
擺咗投射咗喺愛情啦，你中意個女仔，即係你可以敢愛，你可以大方去表達你對佢嘅情感。但係你如果佢就算佢唔中意你都好，你都唔失禮㗎，係咪先？唔好覺得好懦，哎呀佢好似唔中意翻我添，我係咪要繼續去卑微落去咧？唔需要，千祈唔需要。講下你做呢隻歌嘅過程啦，譬如你寫曲嘅時候啊，你頭先我聽呢隻歌啦，或者聽之前嘅作品，我哋都有講到啦，都幾擅長寫 hook line 咯。點樣嚟㗎個 hook line？即係你彈下琴突然之間哼出嚟，定係我hook line 就唔使彈琴噶啦，其他部分就要啦。即係通常都係嗰句 hook line 咧，一開始入到嚟噶啦，之後反而點 calling 嚟嘅，即係突然之間就已經喺個腦裏出現咗，係咁幾勁喎，都算係咁啦嚇。我唔知呢啲，希望日後可以仲有冇呢啲嘢出嚟啦。好難㗎，有時收啲 demo 咧，你覺得成隻歌係好聽啊，但係你聽完一次，又唔記得咗個 hook line 係點，我都驚嘅。但係你嗰隻歌係即係不論我中唔中意，或者我覺唔覺得超級好聽啦。我會記得咯，你會記得，但係都有啲沙石嘅，好坦白講。咁你仲好新，有沙石係都好正常，好應該啊。係嘅。如果你而家已經係好完美咁走出嚟嘅，咁你就唔係一個新人啦。係啊，我就你就點咧？等你講到，我驚講錯嘢。咁所以就而家派上第二隻作品喺。呢個歷程都係得2隻歌啫，但係你應該對呢個行業係有好多憧憬，同埋有好多 vision 想繼續點樣做噶嘛？我好幸運地，我有好多 uncle、好多 auntie 去指點我啦。咁我都即係好多前輩嘅意思係啊，有人話我有長輩運咁樣，係啊，好有長輩運。跟住我就咁點樣？咁我都要繼續去努力。你話呢一行有憧憬，一定要有啦，因為佢哋都好有對我好有心啊，好有心機栽培教導。有時因為我 even 我有時啲價值觀有啲出錯咧，佢哋即刻指點我，話你唔可以咁樣諗。你有咩價值觀出錯？分享下。即係我有時都會有少少即係對嘢做嘢唔認真。唔使理啦呢啲嘢咁樣，即係都有呢啲玩下嘅心態。咁即刻俾人話啦，梗係跟住即係佢哋都話唔好啊！呢啲唔係個個都可以有機會做到某一啲嘅嘢㗎。你唔好成日覺得好似天才波啊咁樣，你會闖禍㗎。咁雖然即係都係嗰句，雖然我係嬉皮少年，但係我都希望可以俾人睇到我可以有認真嗰一下。呢個都係嘅。係啊，咁係好慘嘅，即係以前咧，即係呢個又係撞板嚟。以前即係中學嘅時候咧，我同我朋友喺小息喺度傾緊偈，好開心喺度玩。一打鐘之後咧，佢即刻可以集中到嘅，但係我仲笑緊喺個小息，即係上堂嘅時候，即係我同佢傾緊老夫子咁樣啦，跟住咧即係喺度笑緊老夫子咁樣啦，跟住咧上堂嘅時候，佢已經即刻轉 channel 翻去上堂，我仲喺度老夫子，我對住佢笑嘅時候咧，即係小息佢對翻我笑噶嘛，上堂佢已經唔對住我笑，我搞到我俾人鬧啊，就係你，即係我覺得自己好核突啊！但係我真係覺得喺呢一個即係而家呢一個行業有好明確嘅 character 係很緊要咯。而你都贏咗第一步啊，至少贏第一步。聽個訪問都會知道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啦。有時候太官腔，答完之後聽完個訪問都過耳即忘。我驚佢哋真係失眠咯，真係聽。即係我呢個人係教乜嘢啊？其實之後你仲想做點樣嘅類型嘅作品，或者你點樣打造自己音樂風格？我希望係可以接受唔同風格，乜嘢都試下，因為我又唔想好限死自己某一個路向。但當然有樣嘢擔心就係有樣嘢叫做kitchen sink，即係你乜嘢都有啲，但係雜亂無章。即係你廚餘乜都有啲咁樣咧，但係全部都核核突突咁樣咧，又有橙皮又有啲椒，即係咯，係咁明嘅。你最想鍛鍊好自己，即係一個你覺得大家聽完之後對你最大嘅音樂上嘅印象係原來你係一個唱情歌嘅歌手，定係一個原來有少少 pop rock 嘢嘅，定係點樣㗎？我諗住好似即係大路情歌，但係咧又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嘢。係我唔知啊，我都摸索中，蕩失路緊。冇錯，係啊，咁都係嘅。出咗第二隻試多啲嘢都冇壞啊。係啊，但係我覺得你個聲底幾適合唱啲好 rock 嘅嘢，即係係啊，嗰啲 rubber band 唔係 rubber band 係柔情嘅，即係 Mr 嗰啲係嘛？係咯，幾勁 Mr 嗰啲布志倫嗰啲低音炮係啊，即係我唔知，但係市面上好似 hit 嘅歌都冇乜太低音㗎。喂，咁你就應該霸咗呢一個位置哦，都係嘅，係咯，都係嘅。我哋而家嚟聽下你嘅作品先啦，女人二啊。
又在發夢，怕看見你夢裏共誰相擁，捱夜拼搏那意義，最終只想得你認同。一開燈默默對望，啜盡我懷內意會到天光，瘋瘋癲癲都不過兩口子，再多碰撞。你說你怕廝守，不過乃戲言。我愛你，同校服到婚紗不變，枕邊總有你平緩我掛念。這個女人兒何其壯麗，給我女人兒全然拋棄一切所謂。原諒我毫無大志，只願風霜裏相依到底。這悄悄人兒傻傻捍衛，不會再猶豫，流言蜚語何曾忌諱。說白了自討沒趣，無懼怕，心中無鬼，旁人高攀得矜貴。少感覺到嚇人，這剎那如舊時夢中般相襯，一雙手到老，誰人會過問？這個女人兒何其壯麗，給我女人兒全然拋棄一切所謂。原諒我毫無大志，只願風霜裏相依到底。這悄悄人兒傻傻捍衛，不會再猶豫，流言蜚語何曾忌諱。故事結局早定了，無懼怕，儘管放閃，連同星星都羞愧。前路再累都一起多凄美，敵天理，如浮萍獨晚秋別有趣。親愛女人兒，床前約誓，相約教堂前來年等我給你稱謂。塵俗女人來是往之還，追不上你的矜貴。三世裏浮沉仍然扣繫，匆匆過客雲雲，前面不要留待下世。記錄這幸福物語，場地裏紛紛聽到鐘聲的洗禮，見盡世事的銳變，還是你這一瞬間，人兒 bling bling 多優美。